走啦，離開清邁去曼谷。這個是舊城區，這個是圍牆。啊，呢處有一個圍牆嘅。你話佢有個仔30幾歲，小學啊。哦。啊，呢處有荷花嗰條河嗰度，佢個圍牆咧四周圍圍住一條河。呢段我哋未行過。三輪車啊！有嘟嘟。佢舊時呢個城咧，四周圍圍住個牆嘅，而家全部爛晒咧，一忽一忽咁樣。嗱，呢處有一個城門，嗰個邊個城門啫？佢有好多個嘅，全部一忽忽爛晒啊！嗰啲牆係啊，城牆啦。我哋未嚟過嗰場。嗱，呢處未嚟過，呢一忽未嚟過。佢四周圍四四方方咧圍住呢條河嘅。係湄公河？唔係啦，人造啊！我哋嗰班叫咩？泰加拉。係啊，泰拉人。呢處有一幅爛咗嘅城牆，嗰個最出名就係因為嗰處啲人係就餵白鴿。呢處我哋嚟過啦，未嚟過呢度。耐唔耐一兩棵樹咧開咗啲花出嚟。嗱，呢處有個城牆，又係爛咗嘅，一忽忽。有幾隻細？嗯。喂。係啊。而家離開城牆啦，離開舊區啦，而家上高速公路。